嗨，大家好，我是馬修。唔知你哋有冇試過喺一個好普通、好平日嘅朝頭早，突然間感受到一份意想唔到嘅溫暖。自從咧我移民咗嚟台灣之後咧，我差唔多移民咗過嚟1年，未到1年。自從我移民咗過嚟之後咧，真真正正喺台灣生活過之後咧，我發現咗有好多小細節，一啲我以前去台灣旅行發現唔到嘅小細節，係啦。而呢啲嘅小細節咧，令我感受到台灣嘅文化係同香港唔同嘅，同埋台灣人與人之間嘅聯繫比我想象中更加深嘅，冇錯。所以咧，今次嘅影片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2個我移民咗過嚟台灣發生嘅小故事，2個真實發生嘅小故事。呢2個故事咧，到而家我諗翻起咧，我都覺得好好笑嘅。有一個故事係好好笑嘅，到而家諗翻起，你可能聽完之後覺得一般啦。但係我想講呢2個故事咧，係令到我真真正正感受到台灣人嘅溫暖，同埋感受到台灣人與人之間嘅聯繫同埋信任，真係比我想象中更加深，同香港真係好唔同嘅感覺。同埋我亦都覺得以前我去旅行未必會感受到嘅事，係啦。咁呢2個小故事咧，都係發生喺台灣嘅早餐店度。不過開始講小故事之前咧，咁就同大家講講，就係我同 Henry 咧都係有啲固定會成日食嘅早餐店。我哋通常會去一間嘅早餐店，然後食咗一段時間，然後我哋食厭咗之後咧，就會搬去另一間嘅早餐店，然後再食一段時間咁樣。所以呢2個故事咧，係分別係發生喺唔同嘅早餐店裏邊。好啦，咁我而家就馬上開始我嘅小故事時間。咁第一個小故事咧，就係我啱啱搬到過嚟台灣，真係我啱啱上年6月搬過嚟台灣嘅。咁我哋當時咧就係照平日咁樣啦，咁我哋就去嗰一間嘅早餐店度食早餐。然後當我食到一半嗰時咧，Henry 突然間咧就收到一個電話 call， 就係同佢講話佢鋪頭有啲事，要去即刻翻去幫手。咁嗰時咧 Henry 就同我講話，你繼續留喺度食埋先。咁佢就要即刻走噶啦，就快啲翻去幫手咁樣。係，唔好意思，中間想插一插話，就係台灣嘅早餐店咧係有2種形式嘅。第一種咧就係先嗌餐後俾錢，另外一種咧就係先俾錢後送餐俾你嘅。而我哋第一次即係啱啱移民我間嘅早餐店咧，佢係先嗌餐，食完之後先俾錢嘅。好啦。可能我講到呢個位，大家都應該估到啲乜嘢㗎。咁當 Henry 離開咗之後啦，咁我就繼續好發呆咁樣食埋我嘅早餐之後，咁食到差唔多食完嗰時，突然間我發現 ，oh shit， 原來我係冇帶錢㗎。冇錯，我係唔記得帶錢嘅。咁點算咧？咁當時咧，我就即刻打俾 Henry， 因為我想睇下佢可唔可以盡快翻嚟。跟住買埋張單先好走，咁我就打俾佢啦。佢就同我講話，佢暫時離開唔到，最快可以離開都要1個鐘，所以佢係唔可以即刻過到嚟嘅。咁我當時咧就好驚啦，因為如果你係香港食完飯冇錢俾嘅話，係好大件事嘅。我曾經都喺香港發生過一次，就係食完飯先知銀包冇錢，然後個侍應咧個態度係超差嘅。咁我當時都係好驚 ，Henry 又唔可以即刻過嚟啦。咁我就問佢點樣算，然後 Henry 就好淡定咁樣同我講話，唔緊要㗎，你可以直接同佢講話，你遲啲先俾，即係下次先再俾翻佢，或者陣間再行翻過嚟再俾翻佢咁樣。好輕描淡寫咁樣同我講話，你可以咁樣做。聽到第一個嘅感覺係真係可以陣間先俾，因為喺香港我唔覺得可以咁樣做。我聽完之後我都係好驚，同埋我腦海有2個諗法。第一個諗法咧係我應該用咩嘅國語去同個老細講我冇錢俾呢件事。我啱啱移民過嚟嗰時咧，我啲國語唔係幾好，雖然我而家嘅國語都唔係幾好，但係嗰一時嘅
我嘅國語咧係更加唔好嘅。我諗到就係不好意思，我沒有錢，我可以等一下再給你。雖然我諗到呢一句，但係第二個問題就係，就算我諗到個國語點樣講，我都覺得唔好意思去講呢一句説話，同埋好尷尬。係啦，跟住我嗰時我真係分享唔到，我真係唔知點樣俾反應。然後 Henry 就同我講話，你可以將部電話俾個老細。咁當時咧，我真係咧咁樣走去同老細講話，幾年天，好似係咁樣講嘅，幾年天。跟住咧個老細聽完之後咧，佢笑笑口望住我，跟住話可以啊，冇問題啊，你陣間再翻嚟咁樣。嗰一下其實對我嚟講係好大嘅衝擊。第一，我冇諗過台灣人與人之間嘅信任係可以咁深嘅。我唔知老細認唔認得我成日嚟食早餐，但係佢一定知我而家一定知我啲國語唔係幾好先啦。因為有同佢講話佢國語唔係幾好，所以我俾咗部電話可以傾咁樣。但係我從來冇諗過咧，人與人之間嘅聯繫或者人與人之間嘅信任可以咁樣嘅。老細放我走。但係我都覺得好唔好意思，同埋好驚。我唔知香港人有冇遇過呢個情況，或者台灣人對呢一件事嚟講，係咪真係覺得其實都係好普通嘅事？因為到而家呢刻咧，我同 Henry 去講翻件事咧，佢都會笑笑口，佢都會覺得呢件事好分裂嘅。除咗感受到信任，佢對我嘅信任之外咧，我都係感覺到好溫暖嘅。因為 Henry 同我講話，老細係認得我嘅，所以佢都好信任我係會翻去還錢嘅。係啦，不過咧發生咗呢件事之後咧，我對於台灣人與人之間嘅係真係有另一種唔同嘅感覺同埋感受。係我以前去旅行我應該唔會冇錢嘅，係啦，你可以碌卡或者點樣，咁係可能真係住喺一個城市，你真係有機會發生呢樣嘢，因為你可能真係朝頭早起身，跟住唔記得帶銀包，跟住我唔知，所以呢件事對我真係好大衝擊同埋好深刻，亦都令到我感受到台灣人之間嘅聯繫同埋信任真係比我想象中更加深。係啦，老闆冇兇我，仲對我好好咧，我真係覺得我好感謝佢。咁第二個故事咧，就係我哋有一日朝頭早，我同 Henry 就去到間早餐店啦。我哋啱啱先坐低準備用手機嗌餐嗰時咧，老細咧已經即刻攞咗我哋平時會飲開嗰杯嘢飲俾我哋，係啦。跟住當時我同 Henry 都對望咗一下，然後笑咗出嚟，因為我哋冇諗過老細係記得我哋平時嗌開乜嘢嘅，即係我哋平時飲乜嘢同埋我哋平時食乜嘢，老細係記得嘅。嗰一下有種被人記得嘅感覺，係好窩心同埋好溫暖嘅。不過咧，依間早餐店最窩心、最溫暖嘅事，唔係佢記得我哋食啲乜嘢或者飲啲乜嘢，而係佢之前咧，其實佢有留意過我哋食剩啲乜嘢，然後咧佢會主動走過嚟問我哋：咦，你哋係咪唔中意食呢兩樣嘢啊？使唔使幫你轉咗佢？係，老細竟然係會留意我哋食剩啲乜嘢或者唔中意食啲乜嘢，然後主動幫我哋換嘅。佢呢一份嘅主動，或者我唔知用咩字去形容，但係我冇諗過一間嘅餐廳或者早餐店或者餐廳，老細係唔怕麻煩，然後去幫你去轉，去希望成份餐係會係你中意食嘅嘢。哇！呢份感覺我真係覺得好窩心同埋好溫暖。我有問過自己，香港有冇餐廳願意咁樣做？但我覺得香港嘅餐廳咧，你係可以喺叫餐嗰時同佢講話你煮乜嘢或者煮乜嘢，但係唔會主動到
去留意你唔中意食乜嘢，然後去幫你去改或者去轉。老細呢份嘅主動呢，係令到我好感動，同埋我真係感受到台灣呢度人與人之間嘅連結真係好唔同，我份感覺真係好唔同。同埋我相信你去旅行，去台灣旅行都未必會感受到呢份嘅感覺，所以呢個就係我第二個故事想同大家分享嘅嘢，就係呢間嘅早餐店嘅老闆人情味真係好重啊！我係好感動嘅。所以呢，有時我真係會問自己，香港可唔可以好似台灣咁樣，人與人之間嘅聯繫可唔可以咁深，或者人與人之間嘅信任可唔可以好似台灣咁樣？唔係話我想食完飯唔俾錢咁樣，而係嗰種嘅信任嘅感覺係真係好唔同。台灣俾到一份同香港唔同嘅感覺我。雖然我好知道香港有好多餐廳或者人與人之間都係有好重嘅人情味，好似我同樓下嘅康間，或者我喺香港樓下有啲餐廳我會成日去食嘅，啲姐姐都會記得我嘅。但係要去到台灣嗰種咁深嘅聯繫，我覺得未必做得到。不過可能正正就係呢種嘅唔同，所以台灣先至咁吸引。大家覺得係咪？但係香港嘅生活節奏同埋生活模式呢，太過急促。我記得我以前呢，食飯，無論食早餐或者 lunch time， 又或者假日都好，我都有機會係開着部電腦喺度做嘢，或者開緊會，甚至假期，我自己都可能會好想快啲食完嘢，跟住就去下一個地方。我突然間諗到一樣嘢，要形容香港嘅生活節奏就係台灣係當係睇 Netflix 嘅正常速度，而你返香港呢，就係睇 Netflix 嘅2倍速度。係啦，就係咁嘅感覺。其實我最近呢，又翻過去香港嘅，然後我唔知係咪太耐冇翻去呢。其實我每一次翻到去都有同樣嘅感覺，就係我今次翻到去啦，跟住我出咗去尖沙咀，然後一出地鐵站，我即刻有一種頭暈嘅感覺，係因為有好多人行得好快喺我隔離，走得好快，個個都好趕時間咁樣，所以我每次翻香港咧，突然間都有啲頭暈嘅感覺。有時唔係你自己嘅生活節奏快，係連你身邊嘅人嘅生活節奏都好快，都好趕時間。所以你話要喺香港產生到一個好深人與人之間嘅聯繫，我覺得好難，同埋冇咁嘅時間，亦都冇咁嘅空間。但係香港係幾有人情味嘅，香港嘅人情味又同台灣唔一樣，係另一種嘅感覺。點形容呢？如果係香港嗰種嘅人情味，就係生活忙碌，但係有種溫暖嘅感覺。而台灣呢，就係喺慢慢嘅生活去細味人情味呢樣嘢。我唔知，係啊，我都係突然間諗出嚟，係咯。喂，好啦，咁啱啱咧就係我上年移民嚟到台灣之後咧發生嘅小故事。呢兩個故事咧係令到我對台灣更加深刻，同埋感受到台灣嘅文化同埋人與人之間嘅聯繫真係好深，係令我感受到呢個城市嘅溫暖。所以咧，我亦都好想同大家去分享呢兩個嘅小故事。如果大家有啲咩嘅小故事，亦都令到你覺得好溫暖，或者有啲其他嘅故事，咁就歡迎你喺下面留言嗰度話俾我聽，或者同我分享。係，我唔知我會唔會講得太亂。
希望大家，我會繼續努力㗎，係啦。咁我哋下一段嘅影片再見，好唔好？好啦，其實我有一排好似自問自答咁樣，我仲係好唔習慣。好啦，咁今次嘅影片就去到呢度。咁如果你哋都中意呢條影片嘅話，記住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同埋如果未訂閱我嘅 channel 嘅話，咁就訂閱我嘅 channel。我哋下次再見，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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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